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范生物，我哋今日要搞呢支嘢啦，恐怖呢支嘢，哇 ！Oh shit，穿咗窿，你冇袋，佢應該唔會爆炸嘅時候漏出嚟喎。我打下呢個先啦，鬼，等等。好，我哋嘅裝備有呢對靴，會唔會驚？防毒面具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要嚟啦！我一換衫翻嚟啦，我哋今日嘅受害者係過咗唔知幾耐期嘅芝麻酥，跟住除咗芝麻酥之外咧，仲有呢啲水彈槍、水彈，好，為咗避免呢啲臭氣污染我交出去揾啲。開出去呢度，開出去呢度，好啊！但是我冇錄到啊！我啱啱咧，我加啲芝麻酥入呢支嘢度，跟住然之後又加啲水彈入去，跟住我啱啱手好似唔想掂到，因為個芝麻酥太細太大嚿放唔到入去，跟住好似搣嗰陣時候仲唔想爆嗰啲個手喎。唉，去洗手先啦。好啦，呢條片好，我先講翻支臭水係我 friend 嘅，同埋記得訂閱同埋俾個 like 啊，唔該。